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下呢批咧咁靚嘅黃鐵礦 Pyrite 咧，又有個名叫做魚人金。咁因為咧當初咧揾到呢個身份證嘅時候咧，大家見到佢金光閃閃個樣好似黃金咁咧，就以為佢係黃金。咁點知發現原來佢唔係黃金啦。咁於是乎就有一個名咧，就係笑啲人以為佢係黃金，咁所以就叫做魚人金啦。咁其實全世界咧有好多嘅地方咧都會揾到黃鐵礦嘅。例如西班牙啦、秘魯啦、美國啦，呢啲就係黃鐵礦比較出名嘅礦場啦。另外有好多礦物啦，都有機會係共生黃鐵礦。而每一個地方嘅黃鐵礦，佢個造型都會有啲唔同嘅特色嘅喎。大家睇到呢件黃鐵礦咧，佢個樣咁方正、咁立體咧，有冇覺得佢個樣好唔真實，好似人造咁樣咧？其實咧，黃鐵礦嘅晶系咧，主要就係以立方體為主，咁偶爾亦都會出現八面體、12面體。咁我手上呢一件咧就係屬於秘魯嘅8面體黃鐵礦。8面體黃鐵礦咧，你外形上你會望到佢上面咧好似佈滿咗一啲三角形，而12面體嘅黃鐵礦咧就會見到好多嘅五角形。而唔同地方、唔同礦場嘅黃鐵礦咧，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嘅特色啦。而我今次想介紹呢個西班牙黃鐵礦咧，佢嘅特色就係晶體嘅表面好光滑。而且佢晶體嘅每一條邊、每一個角落咧，都係可以生得非常之完整、非常之完美。咁呢個咧就係西班牙黃鐵礦嘅特色啦。而全世界咧，只有西班牙嘅黃鐵礦先至可以出產到一個咁完美嘅立方體結晶。黃鐵礦佢金光閃閃嘅外形咧，佢可以幫助我哋吸引財富，同時間咧佢金黃色嘅顏色咧，亦都可以對應我哋嘅太陽能，可以幫助我哋改善我哋嘅行動力啦，同埋激發我哋嘅自信啦。咁我今批嘅西班牙黃鐵礦咧，都係 mattress， 即係有底岩依附嘅，同埋咧成批嗰個尺寸比較大啲，適合放喺屋企同埋公司做 decoration 啦。咁而個晶體咧亦都相對地大嘅，大概大嘅晶體咧有3至4 cm 左右啦。有一啲係2粒連體啦，或者係3、4、5粒連體都有嘅。咁我就攞咗上一批嘅呢個細細粒嚟做對比，相比之下咧，就睇到今批呢個晶體咧真係大好多。咁同埋提大家咧，呢個西班牙黃鐵礦咧喺保存上都有少少嘢要留意。咁就係咧，呢個黃鐵礦嘅晶體咧，同埋個底岩佢嗰個連接位咧，其實係比較容易分離嘅。佢喺礦場開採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好容易就可以逐粒黃鐵礦咁樣咧係拋落嚟嘅。再加上黃鐵礦佢本身比較重啦，咁所以咧喺拎起成件礦石嘅時候咧，記得一定要抱住嗰個底岩咁樣去拎起。同埋咧，唔好唔小心手指咧就撳到呢啲黃鐵礦嘅位置咧。有陣時我哋一用錯力嘅時候，就有機會可能咧將佢啪咁樣就整咗落嚟。咁當然咧，有機會喺礦場嘅時候咧，喺佢哋開採嘅過程中咧，黃鐵礦同埋黃鐵礦之間咧已經係分離㗎啦。咁然後礦場咧之後就會再 reconstruct 做一啲處理啦。咁呢樣嘢咧發生喺西班牙黃鐵礦咧，亦都係正常不過嘅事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 online 上我哋網店睇下，或者嚟店鋪睇下實物啦。咁希望你哋鍾意啦，下次見。